牛咧嘅廟門前都會寫你犯太歲嘅喎，因為屬牛咁你叫太歲雙穿或者太歲傷害。咁太歲雙穿、太歲傷害其實好輕微，有時我自己都會唔記得嘅。咁呢啲小嘅是非唔使專登記嘅。咁屬牛嘅你今年吉星有龍德子命，其實最有力嘅貴人識得有力貴人輔助，咁是非自然唔係話好驚啦，係咪？咁凶星咧雖然有好多暴敗、天厄、六害啊、歲殺、天殺、吞陷，全部都冇代表嘅。所以今年吉星有力而凶星無力。雖然今年太歲雙穿、太歲傷害，但係其實都唔使特別嘢要提防。打工咧容易有老闆、上司資助。做生意咧，龍德子命容易有客戶中意俾啲生意你做，呢個叫貴人。貴人唔係一個人嚟㗎。咁但係當然亦都睇翻你春夏秋冬幾時出世啦。如果你生喺8月8即係3月6之前，今年太歲雙穿、太歲傷害完全唔使你再去積極進取。咁喺3月6之後8月8之前，春夏天出世嘅運始終都係慢，又加埋今年小人是非比較多，都係少少要言辭謹慎就穩陣少少，唔使惹是非啦。